Hello，大家好，今日咧就係我哋喺峴港第2日，而我哋今日要去咧就喺峴港其中一個最出名嘅景點巴拿山。巴拿山咧係位於海拔1500米高嘅，如果要上山咧就一定要搭佢嘅纜車啦。我哋由我哋酒店過嚟咧就大約50分鐘車程，我哋之前喺 Klook 咧就 book 咗來回車接送嘅，好快就到咗巴拿山啦。呢度就係買飛嘅地方。如果唔想排隊買飛咧，亦都可以喺 Klook 預早買定飛嘅。跟住咧，呢邊有啲食肆啦。如果大家未食早餐或者未食晏，就可以喺呢度食咗嘢先上山啦。而家過去搭 cable car 啦。ऊपर बहुत रहेगा一路行緊去 cable car 嘅地方都好靚。如果中意影相嘅朋友咧，可以預留多少少時間喺上 cable car 之前，喺呢個庭園嗰度影相，好靚其實。佢有幾條 cable car 嘅路線啊，而家，所以有唔同嘅站。我哋揀咗一個希望少人啲嘅站上啊，而家。俾個地圖大家睇下先。我哋首先而家喺呢個位置搭咗上山玩先，跟住咧再喺呢邊落翻去呢個 Golden Bridge， 再喺 Golden Bridge 離開嘅。哇！行咗好遠路，終於到 cable car 啦。其實有啲 cable car 係行少啲嘅，但係我哋想避開啲人群，所以揀咗架行高啲先搭嘅 cable car， 呢度會少啲人。你搭嗰條寶寶。我記得我第一次嚟巴拿山咧，當時係得2條纜車路線嘅啫，而家已經有幾條唔同嘅纜車路線啦。提提大家，如果嚟巴拿山玩咧，最緊要就係帶外套，因為佢喺山下邊嘅溫度同埋山上邊嘅溫度咧係爭成10度咁多嘅。我哋喺 cable car 站行咗出嚟啦，呢度有好多掟公仔遊戲。梗係唔玩啦，玩咗咪一路要，就算中咗個公仔都要攞住走。呢度最好咧就係俾咗入場券之後，呢啲機動遊戲係任玩嘅。原本我哋搭緊 cable car 上嚟嘅時候咧，心情都好興奮嘅，因為天氣咧好似好好。但係一上到山頂咧，你就見到啦，已經咧係好大霧，同埋我哋玩咗2個機動遊戲已經開始有少少毛雨啦。但係都冇辦法啦，因為我哋嚟嘅時候咧係2月，我哋都預咗咧天氣係麻麻地㗎啦。如果天氣好嚟咧，呢度影相咧就真係非常之正，因為佢好似成個法國小鎮起咗喺個山頭上面咁。哇！呢度開始多人啦。因為越落越大雨，所以我哋就決定咧入咗室內揾嘢食先。忽然間落大雨，我哋就走咗入嚟避雨啊！呢間餐廳都幾好，好過食嗰啲 buffet 我覺得。有意粉喎，哇！有呢啲 family combo。呢間 Rosa Fried Chicken 咧係估唔到咁好食。我平時係唔中意食炸嘢，亦都唔中意食 burger 嘅，但係呢間餐廳真係非常唔錯。
醫飽咗個肚之後呢，我哋就去室內遊樂場玩啦。而家我哋已經去咗室內遊樂場 Fantasy Park 裏邊啦。呢度啲遊戲全部都係任玩嘅。呢度仲有好多打機嘅地方，都係任玩嘅。所以如果有小朋友嚟呢，應該係玩全日都唔夠。仲有小朋友嘅碰碰車喎，呢度。啱啱去完呢個360度影院，佢有3套戲嘅每一日。今日上映我哋睇嗰個，其實好似有2套好得意，但係我哋呢個時段啱啱做鬼片，好恐怖啊！原本我今次嚟呢就最想玩呢個項目嘅，但係點知呢，因為天氣唔好呢，佢今日呢就係冇開嘅，非常傷心啊！唯有影一影俾大家睇下。我第一次嚟巴拿山呢，因為呢個遊戲係未起好嘅，所以我係玩唔到。之後我爹哋媽咪嚟過一次峴港，佢哋玩過話好刺激，所以我一路都好想玩。點知今次嚟到依然都係冇得玩，好傷心，非常失望。唯有俾啲相大家睇下，佢係兜住個山咁樣飛落去，好似好刺激咁樣。可惜都係冇得玩。哇！好大間 pop up， 好大間，但係因為太大冇啦。哇！好似個皇宮咁㗎呢個 pop up。哇！好誇張。呢度因為真係非常大間，成間皇宮咁樣，所以佢係有唔同種類而家最 hit 嘅 Labubu 賣嘅。我就對呢啲嘢冇乜特別興趣嘅，但係我哋見到周遭嘅人呢，好似瘋狂咁大手入貨，而我個女當然都唔執輸啦。臨走仲幫個 friend 買咗隻紫色特別版貼。shopping 完之後就開始落山啦。好，而家我哋就去 Golden Bridge 啦。希望而家冇咁多人。我哋而家搭緊纜車去 Golden Bridge 嗰個位啦。頭先我哋3點幾嘗試搭呢，係見到成千人喺度排隊嘅，因為全部都係旅行團嗰個鐘數走，所以大家如果落山呢，記住千祈唔好搭3點幾嗰啲時間，要避開嗰段時間。頭先我哋就完全唔使排隊啦，而家係大約4點9，但係好大霧，好大霧，我哋估應該去到條橋度係咩都睇唔到嘅。好，而家我哋出個 Golden Bridge 啦。我哋係4點幾嘅時候嚟嘅，而家係冇咁多人，但係太大霧啦，隱約見到嗰幾隻手指啊！大家見唔見到啊？今朝嚟咧就應該見到，但係今朝係充滿人喺呢度。我哋揀咗呢啲時候嚟，少啲人，埋到去先影下隻手先。啊，都見到隻手。啊，呢4隻手指。除咗呢隻手之外，原來仲有另外一邊手嘅。我以為得一隻手，原來呢邊都有一隻手，好神奇咯！呢度望落去係全部都係霧嚟嘅，好驚啊！我驚跌咗電話落去。呢度啲花真係好靚，你幫我影？係好靚啊！如果天氣好啲，影相真係一流。呢度啲園林真係整得好靚，啲花全部都係真花嚟嘅。
其實呢個巴拿山景點呢，我覺得係非常之值得嚟嘅。如果你遇着好天氣嘅話呢，仲可以睇到以下呢紮圖片嘅景色添。我哋已經搭翻車落嚟啦，原本唔想咁早走，但係因為約咗司機嚟接我哋5點半，所以我哋最尾就趕住走。如果下次嚟嘅朋友約司機最好約晏少少，如果有小朋友嘅話，因為好多遊戲機俾佢哋玩。如果冇小朋友就可以早啲咯，但係記住千祈唔好3點半落山，因為係恐怖多人。我哋離開咗巴拿山之後呢，就叫司機哥哥呢車我哋嚟呢個 Rincon Plaza， 係峴港呢唯一一個比較大型啲嘅商場。其實都冇乜嘢行嘅，主要係嚟呢度超級市場買下手信同埋食個晚飯嘅啫。呢層都唔錯喎，有翡翠小館，跟住呢邊就係 food court，food court 有好多嘢食喎。我哋行咗個圈呢，發覺大部分嘅餐廳呢都係食打邊爐嘅。咁我哋就唔想食打邊爐，所以就咧揾咗一間食粉嘅地方，就食咗一個我哋覺得成個旅程最好食嘅粉，10幾蚊一碗，真係超抵。喺 food court 食完晚餐之後咧，我哋就去咗超級市場買啲手信，跟住就翻嚟酒店啦。我哋就梗係即刻梳洗準備瞓覺啦，但係啲女咧仲喺泳池嗰度影相，玩完一輪先肯瞓覺。由於我哋酒店嘅位置咧係位於峴港市中心同埋會安中間，所以我哋聽朝去會安咧，大約只係需要半個鐘頭車程，非常方便。我哋聽日第一個站咧就係會安嘅 Coconut Forest 啦。我哋而家到咗會安，準備搭呢個 Coconut Boat Ride。香港。Hong Kong. Yeah. Hong Kong number one， 加油！係咪有魚嘅咧？有冇㗎？不差不值啊！不差不值。都唔會反嘅。如果大家都嚟坐船仔呢，記住帶定啲現金，因為臨上岸之前呢，佢會問你俾啲 tips 嘅。咁大家玩得開心都唔介意俾少少 tips 啦。我哋坐完船仔之後呢，就會搭車去15分鐘左右路程嘅 Wynn Wonders。呢個 Wynn Wonders 呢係一個綜合娛樂設施嚟嘅。佢除咗有動物園啦，有 amusement park 啦，有水上樂園啦，仲有一個越南文化體驗嘅地方。買完飛我哋就入場啦。我哋買埋呢個 buggy service， 咁啊唔使行咁多，因為呢度好大。好大啊！我哋首先呢，因為今日太凍，我哋係唔會去水上樂園嘅。我哋而家去咗 Safari 嗰邊先。我哋入咗場啦，因為我哋有買呢個 buggy service 嘅套餐，所以就唔使行咁多路。你睇到由一個 point 行到一個 point 都要行10幾20分鐘，好大㗎真係。睇幾靚啲船，啲船上面好多花啊！
quê à? 冇人嘅喎。哇！好，我哋到咗 River Safari 啦。準備。好，River Safari。好。Hello, 10 minutes. Thank you. Hello. Alright, have a seat please and wait at the. Rồi chắc xong là nhà mình đi nha. Có啲鴨仔啊，睇下，好得意啊隻鴨仔。mình trắng của đây với người châu Mỹ á. On the river has a twin class swan. One swan from Australia, one swan from Europe, and one swan from America. Kia là bạn Hồng Hà đến từ châu Phi à. This is a way to flamingo á. On the bottom, you're gonna be near the 1.8 meters along the joint to segment and the one is getting the joint in our kilogram festival. The time to learn about. Em muốn chụp hình trong thì bắt đầu đưa điện thoại em chụp cho cả hả? 點解人哋有香薰之類㗎？Theo hai mình chụp cái con này đó ta. 哇佢都幾大食量喎，不停食。哇！食緊嘢啊，買嘢俾佢食啊！煮啊，Mini。跌咗啦！唉。 Ok. Được rồi, anh xin mời em tranh thủ trở lại chuyện. Anh xin mời em tranh thủ trở lại with the family and the family father, mother and baby. The yellow chick, the female, the yellow foot. And over here we all have the two. Màu trắng à, this is white tiger, bạc lão虎à. Bạn này thì rất là đặc biệt cứ 10. 搭完船，我哋就去呢個 Bird World 啦。睇雀仔，好驚啊！啲雀仔會飛出嚟㗎？嚇，會周圍飛㗎，好驚喎！啲雀仔係會周圍飛啊！唔好掂啲雀仔。喂，有得餵啊，唔餵啦。Hello，你識唔識講嘢㗎？你識唔識講嘢啊 ？Hello，Hello， 從來未試過咁近距離睇孔雀嘅。呢個 bird park 裏邊係有好多隻呢啲孔雀，同埋你係可以好近距離企喺佢面前。我好驚其實，佢好似唔驚我，但係我好驚佢。佢嘅 side profile 好好笑。佢阻住咗成條路，我哋行唔到過去喎。It's so cute. 而家我哋去 Capybara Land 。Capybara 食緊嘢啊！Dạ được ạ, mình có thể lười với cổ nó được ạ. Lười với cổ thôi hả? 好靚啊！好靚啊！哇！好好食咁 Mama, can you 喎！ pick it up? I'm scared. Is it gonna bite my hair? Oh my god! It's on the move. 點解踩住媽咪個背脊？好似我哋啊！睇下個袋鼠喺跳。啊！我哋第2站就嚟到呢度，佢哋嘅文化村。好舒服啊！今日嘅天氣。呢度有啲 paper art。畫面具。啲小朋友喺度整緊。
幾靚。呢度睇下人哋點樣整絲喎，我都未睇過。蠶絲啊！哇，點整啊？你着嗰啲絲質衫就係咁樣整出嚟㗎。你試下掹啊妹！啲絲嚟嘅，我真係有絲喎。真㗎，你估假㗎？哇，點整咧？真係唔怪絲質嘢咁貴。試下點啊！你哋，我係細個上 science 就係做呢啲，就係養呢啲嘅。咩中學小學啦？呢啲我唔知咩科喎。真係織緊啊！啊，妹可以試啊！呢個就係梳啊，有呢個歲月如梳。哦。嗰幾多錢？哇，好靚啊！呢啲用絲織出嚟嘅話，幾靚！你睇呢啲絲好似反光咁樣，好多。跟住呢度仲有絲巾賣，同埋有啲公仔賣。好，而家我哋就去緊 Adventureland 啊！因為驚一陣落雨啊，所以而家玩嗰啲室內嘅遊戲先。呢度啲機動遊戲咧都係唔使額外收費嘅，入場費已經包埋㗎啦。而家去玩過山車 Lost Valley。睇我哋有包車啦！點解我哋去北海道有包車，去越南有包車？佢呢度啲機動遊戲咧，基本上全部都唔使排隊，唔知係咪因為我哋係2月嚟淡季嘅關係？如果夏天嚟嘅朋友仲可以玩埋去水上樂園添。我哋其實未玩完㗎，但係我哋又約咗司機6點鐘走，所以唯有下次再嚟啦。跟住我哋就去今日嘅最後一站會安夜市啦。哇！睇下幾靚，會安嘅夜市，哇！有得放燈喎。呢個 service， 你睇餐廳都幾靚。喂，可以放燈喎，你哋放唔放啊？呢條咧就係好出名嘅 Japanese Bridge 啦，佢喺16世紀嘅時候起嘅，已經好多年歷史㗎啦。好多好靚嘅餐廳，但係亦都好多人啊！係啊，會安夜晚係幾多人？如
果唔想行嘅朋友呢，亦都可以選擇搭船睇下夜景嘅。但係因為我哋今朝已經搭咗船，所以我哋今日夜晚就冇再搭船啦。呢度呢係越夜越精彩嘅，因為越夜呢就越多小販攤檔。開始 night market 有嘢食啦！呢度應該係越夜越旺嘅。原本我哋就好想咧喺夜市嗰度掃街嘅，但係因為我哋帶住兩個女，就驚佢哋會水土不服，同埋佢哋都想返酒店食，所以我哋最尾咧就返咗酒店隔離嘅 resort 嗰度食晚飯啦。呢集咧就講咗我哋喺峴港同埋會安第2、第3日嘅行程。下一集咧就會講最尾嗰日我哋去咗邊啦。有興趣嘅朋友記住留意收睇啊！拜拜。